但係我企喺你前面嗰個，話唔緊要啊！你睇到老橋啦，呢個好似又叫老橋，唔係啊，老橋好似嗰邊，唔記得。啊，唔係啊，老橋嗰邊㗎，應該就係佢啦。影咗先啦，冇講咁多啦，當係啊。OK，從依家開始你就叫老橋。從依家開始你叫老橋。OK，老橋影完啦，走得。好驚啊，其實我好驚俾人撞一撞部手機，嘣一聲咁嘣咗嘅。因為你話相機跌落地。相機跌落地還好嘅，手機跌落海先大鑊啊！咁你揀一個啊？梗係相機跌落地啦，相機襟跌㗎嘛。手機跌落海咁執唔翻㗎嘞喎。咁手機跌落地同相機跌落地咧？梗係相機跌落地啦，都話相機襟跌啊！我哋依家住喺呢個營地啊，露營啊，今日。睇下我哋間房，係一個三角小屋，啲人剝光豬㗎喎。你唔剝咯？大家睇下，你唔剝啫嘛。呢度仲有個泳池，陣間帶大家睇下3點式。唉，哇！有啲雨唔停㗎喎。天氣報告又呃人，仲有個唔知咩波波，睇下咩料先。哇！有啲昆蟲嘅顏色喺入邊嘅。哇！呢就係咁樣。咩味啊？有啲似之前喺嗰個睇整過嚟睇下先。德國食嗰個一球麵包球，唔係啊嘛？聞落去似啊。咩話咧？ OK。哇！好大個喎，埋單40蚊，食飽飽，嗌咗2個披薩，一個充滿住家鄉味道炸物，鄉下炸物，佢係有梅菜臘肉啊，再有嘅係意粉，梅菜臘肉意粉，炸球，球嘅杯啊，好靚嘅溝仔，呢個唔靚，呢個唔得，似嗰啲痰罐，走開。呢個係攞嚟飲 old fashion 嘅杯嚟㗎。哦。攞個圓形嗰個球嘅冰，跟住倒啲威士忌落去。開始講解，你講一次啊。呢個杯係搞咩？飲 old fashion 嘅。Old fashion 老屎忽。佢就係放一個球狀嘅冰落去。球狀嘅冰落去。然之後倒啲威士忌。倒啲威士忌落去。就咁純飲咯。就咁純飲。咁呢個咧？呢個飲氣泡水。我哋嘅前菜，墨西哥 taco， 再加一個紅酒，超級高級，係咯。有陣嗰啲鄉下味咧，係。嗯。有啲牛肉食，有陣肉夾饃入邊啲牛肉味，有隻硬版嘅肉夾饃。呢個前菜，薯仔定係沙律，我哋揀咗薯仔。跟住佢幫我哋換咗一套餐具，好勁！佢就專門切牛扒嘅餐具。呢個點睇咧？你我哋嗰日蒙多到。哇！好香。好香。哇！隻碟係熱嘅喎。勁喎！ So we have 2 different ribeye. So this one is from Uruguay, so more soft taste. This one is from USA, so a bit more strong. And this one is another kind of cut. It's New York strip, so sirloin from USA as well. Tartare sauce and smoked butter. 所以呢個係我哋兩個嘅量㗎啦。對，夠了，夠的。食完黑安格斯牛扒，不錯。嘆下油，想飲可樂，但找不到，
超市。依家去緊阿媽鬥獸場，阿媽鬥獸場，去睇翻場鬥牛、鬥豬嘅。今天穿紅色哎，唔係鬥，很適合哎，我係先紅，去做那個勾印的。我係先紅色噴漆嘅。你頭光就好了吧？那個一脫哇，有點像屁股。紅底褲。好熟了，大家知不知道這個太陽是有多烈啊？烈酒，烈，我知啊，吹到自己熟嘅。烈空座。咁搞法，我哋聽日睇嚟係搭的士嘅咯要。我再錄落去冇嘢會着火啊！超級熱啊！要唔要摸下？我唔要啊！我覺得好熱啊！ OK， 暫停先咁咪有。喂，屌紅綠燈咁耐嘅喂，啲人都係落去嘅咯。哦，嗰度排隊慢慢入去嘅，誇張。喺個噴泉都要排隊啊，埋單。佢呢個同邊個有咩分別啊？嗰個叫咩名啊？因為隔離喺度搞緊。OK， 呢間唔錯。好吃誒！呢間唔錯。咁我哋陣間去食前兩間，再比較下睇下兩間邊間正鬥啲。到第二間啦，呢間貴少少睇落，佢有分3蚊同4個半。佢頭先間係2蚊同埋4蚊㗎嘛。3蚊。3蚊同4蚊3個半4蚊。哦。啱。呢個實正啲喎，食落。咩味啊？呢個應該牛奶係嘛？下邊係士多啤梨。佢紮實啲啊！芒果。好紮實啊！佢質感，你食落去就知我講咩啦。佢唔係頭先嗰啲入口即化，佢係紮實。唔錯喎。慢慢啤梨嘅味道。我覺得呢間正啲喎。我中意呢間多啲。我中意上面嗰間多啲。居然點解？我喜歡那個軟軟的感覺。就係紮實先有料到啊嘛！睇佢芒果紮實嘅程度就好似成個芒果咁樣。好啦，唔好開始啦，佢已經開始流落我手度啦。我覺得冇咗係比較難。好風吸入。今日大罷工，我哋要用咗10蚊雞 ，total 10蚊雞去搭呢個穿梭巴士。如果唔係就要帶行，如果咪自己行路㗎啦今日。冇人好似或者咁戇居都係咁早去。佢都係等緊最後一班車，8點半前保證有巴士，真係有喎。應該唔係巴士，冇有啊，有啊，蝕咗㗎啦。巴士個半蚊一個人，呢個5蚊雞一個人，千祈唔好有啊！真係有喎。
26。好啦，買保險啦當。喂，冇人住㗎呢度原來。冇人住嘅咩？有吧？嗰啲係咪屋嚟㗎？嗰啲居民樓啊嘛？嚇冇人住㗎？有吧？佢國家冇人住，我覺得佢應該有咩人口總數嗰啲啊嘛。淨係得信徒可以住喺呢度㗎咋？我你嚇死個爺個 cam 俾人偷撚咗添，打開個台 cam 唔見咗，原來手揸住嘅，原來個手。有啦，800個人住啊！咁多？係啊，真係啲信徒喺度住啊！真係。咁有咩人喺度住咧？好勁喎！佢有瑞士衛隊喎。我都話以前瑞士係租借呢啲嘢㗎啦，有教宗啦、神職人員啦、高級版啦、修女啦。叫咩嘅啦？哇！佢梵蒂岡嘅國籍仲要唔係世襲制喎，唔係話你出世就可以有老豆嘅國籍喎，你係要返呢啲工先有㗎喎。跟住你辭職就冇㗎咯喎，咁咪無國籍。無國籍好似有好多着數喎，好似好多地方都可以免票啊、免排隊咁樣嘅好似。我點入去冇國籍㗎？嚇？咁點解要多國家？唔直接入咯。即係你 passport 都唔俾佢。係啊，直接入咯。嚇？啊。這不等於難民嗎？啊。嚟個溫咗下先。哦，見到啦，小炒冰甜。哇！佢哋應該中暑㗎啦，就嚟。冇6000歐都唔做，係咪？6000歐都唔做，我做啊！即刻做啊！有意思哇！真係你好吗？我哋出啊！Next time。由於今日意大利大罷工啊，所以我哋要喺呢個羅馬，應該係喺呢個梵蒂岡去羅馬嘅個車站，要行過去個幾鐘，溫度30加。喺隔離嘅有着住睡衣出嚟、睡衣睡褲出嚟嘅傻蛋，仲有一個好靚仔嘅我喺度揸緊 cam。我哋嘅成員就係2個。漫步羅馬啊，浪漫啊，係咪浪漫？我可以唔孭你個書包咗應該好啊。有冇儀式感？落車，落車，落車！最尾延遲咗70分鐘，到達佛羅倫斯。我哋依家嚟欣賞下肌肉展先。聽日節目精彩啦！我哋去睇啫人雕像。跟住中午食牛扒，T 骨牛扒 ，T 波，T 包，包。頭先有個導遊話呢個有個英文講英文嘅導遊話呢個唔係大衛像。都唔係
戇鳩啊！我睇得出啦，我相信佢哋大家都睇得出啦。都係羅馬腳。唔錯唔錯，等我翻去為大家畫一張，以證明我係有足以嘅能力進入呢個美術學院。大家敬請期待我嘅作品，浩然斜畫大衛像。喂，認真啲好唔好啊？我當初冇揀讀美術，就係因為我覺得我只要一經問世，我就會成名。但係通常成名嘅話，就要付出好多嘅代價。譬如說，我出街都要蒙住塊面，因為啲人會揾我影相。通常都係寫咗之後先要出名㗎。我唔使都出名，因為我嘅藝術就係如此嘅變態、狂野、美妙。都是要假了之後才出名的。呢度有好多喎，有啲得人驚喎，其實。點解啊？要掹掹嘅話。配合得喐。係咪？我驚佢會跌落嚟啊！尤其是呢個亂舞歌。我猜它是什麼？愛是多種。唔睇啦，唔睇。或者係叫咩啊？水拉底。打鳩落嚟咁順。哇！蛇女？咩鬼啊？唔係咩？咁大條蛇喺手臂度。其實佢仲有個兄弟嘅美術館，烏茲別克美術館，就睇你想唔想去。我係未買飛嘅。裏面有啲咩睇啊？都係嗰啲咯。我好似睇落，我好似都唔係好識嗰啲，所以我就冇買到。費事唔識睇，夾硬睇，冇癮。或者呢個幾得意，就影低佢。哇！呢個係咩貴賓狗啊？覺得係小羔羊。你覺得呢？羊嚟㗎？我覺得係啊。唔係狗嚟嘅咩？狗咁長。Boy playing with a dog。我一個鯉魚打挺。哇！呢個色水冇得輸喎。有一種激飯豬嘅感覺。哇！靚喎！5分鐘先啦，冇咁多啦。雪碧湯力。唔係湯，係 Clear Tonic 水。Tonic 水啊！哇！都幾難飲嘅喎。幾間勁嘅，一間鋪係佢，兩間鋪係佢，3間鋪都係佢。我哋嘅餐點到啦，包到好似個飯盒咁，好大嚿喎！食齋走嘅，唔買單。我已經濕晒啦，已經。我要俾大家睇下呢個風景。喂，我哋見到嗰個聖母百花聖殿，再加哈皮狗。喂，呢度好中意養呢啲狗喎，虎皮狗。叫咩狗啊？哈巴狗。你頭先戇居居喺度等緊巴士等咗好耐，結果係馬拉松，所以封晒路。哇！呢度都有喎，呢度都有喎，好多喎，好多喎。哇！突擊馬拉松比賽，好快喎，呢個都。哇！呢個阿伯都係唔搶喎。而家大家轉播一下呢個尼日利亞選手跑得好快啊！哇！接住落嚟嗰位係保加利亞嘅選手啊，佢拗咗下頭，但係佢依然 keep 住個速度。再落邊嗰個好似係中國嘅選手。加油啊！
呢個巴西，哇！巴西嘅選手好大隻喎，咁大隻都係保持到呢個速度，確實唔錯。跑起隻恐龍咁。仲有邊個選手啊？睇下先。沒有禮貌，但係係真嘅。接下來嘅嗰位選手嚟啦，嚟緊啦！呢個比較瘦小，我未睇清楚係邊度嘅選手。希臘嘅選手啊，原來係希臘選手着住個粉紅色係咪紫色嘅跑鞋，跑得好快。哇！呢個女仔都有喎。哇！高中生。哇！接下來係一波人潮啊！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少。但係可以不知唔點我已經聽到佢哋嘅加油口號啦！呀比呀波，呀比呀波。我係唔會相信嘅。你連一個我哋住邊度都可以不讀錯，你同人哋講我哋係比利時住邊度？啊？快啲啦！唔係。Luvananda 揾到終點站啦！我哋終於行咗過嚟。Salutiamo ragazzi, dietro c'è il ristoro, c'è l'acqua e tante altre cose. 條大啫啫，仲有咩？咁手板。邊度影啫啫圖咧？我睇下先。我哋今次嚟坐唔係頭等啊，係 business 啊，商務啊，商務艙。我德鐵都坐過一次。德鐵嗰個只不過張凳換咗。唔係舒服好多，德鐵嗰個好舒服啊！佢德鐵嗰個。跟住仲有，又到咗嘅。講日。佢話我喺入啫嘛，冇佢到咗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又坐過歐洲之星嗰個頭等，佢唔好坐，但係佢好坐過普通嘅太多了，個普通嘅仲窄。我哋依家嚟準備開箱一下呢個意大利嘅頭等，佢呢間私營公司。我哋過咗幾日會開箱埋另外一個佢呢個國營公司嘅地鐵頭等艙。係。真係阿婆喺度唔知簽乜嘢。而家咧，都係一個。原來係3號同4號，唔係2號同3號。其實我係好想講同普通嘅差不多。下邊唔大喎，好似我都係個腳架。都冇嗰啲啊，有啊。有嘅，佢呢個座椅可以拼前啊。呢啲可以拆。但係呢個同德鐵嘅普通艙一樣，所以都係德鐵最舒服。總結完畢。而家我哋係去緊威尼斯嘅路上。我哋已經到咗威尼斯啦。我哋嚟睇下。暫時冇聞到咩臭味啊！我都有飛㗎，啲巴士飛嚟嘅。哦，貢達拉船啊！你唱歌，我有威尼斯入邊咁唱嘅咩？唔係呢首咩？唔通係？呢度啲人係咪人手一架船嘅咧？住呢度嘅。唔臭啊，又呃人，夏天都唔臭。有屎味，冇味道。屎味嘅係阿姆斯特丹。呢度唔臭，呢度辟謠。我哋嘅餐點已經到咗啦。我有火腿，有三文魚，有蝦喎，係嘛？過嚟影住先。睇唔到嘢，頭先啱啱。
3個松露，依家排隊食得切嘅雪糕，唔係食第2間嘅雪糕，然後買咗3款。2罐黑松露，1罐白松露。睇唔到啫。得得。係咯，佢仲有嗰啲朱古力面喺度添，我見加錢嘅喎。呢個幾多錢啊？2球3個幾啊？都唔貴啊！我哋嗌咗一個朱古力味同一個咩啊芝士蛋糕，得唔得啊？試下呢個芝士蛋糕味。芝士蛋糕就係芝士蛋糕味，佢仲有啲餅碎。係咩？你食唔出咩？食唔出。朱古力味同平時隻巢食嗰啲一齊樣。我哋又今日食咗一間好似有少少高級嘅餐廳，跟住佢呢個杯，我懷疑係冇燒好。點整嘅咧？其實你覺得呢個我都唔識。Okay, so here you have the wine list, here the menus for the food. Please, so it's your first time here, guys? Yes. Yes, you like maybe I bring some water and then I'll be back to explain the menu a little bit. You like still or sparkling? Still. Still, yeah, bring right now. 呢度食到一半先影都冇問題。啊，佢呢個係菲力，我呢個係沙羅，好腍啊！佢嗰個好正。個薯仔最好食，麵包最難食，揾一下就開咗啦。跟住有酸味味嘅汁，跟住有番茄汁，仲有唔知咩汁。呢兩個應該係得個樣嘅啫，我覺得應該唔係俾貨你飲。OK， 今次你搭呢架呢度呢架嘢啦，反正就。上次架唔一樣，我哋今次都係坐商務艙。我哋呢個好似唔係有休息室嘅呢個，佢自己附帶嘅，都係有呢個票種。但係咧，我哋如果係我哋呢個站係冇咯，威尼斯嘅所有站都冇休息室咯。舒服喎，2腳位，喺呢度。感覺係高級啲啦，成個格局睇啦，跟住都乾淨啲，係嘛？我哋已經到咗米蘭大教堂，頭先食咗個炸麵包，好好食，個皮好似油炸鬼，跟住有間餡嘅色芝士，不過唔好食。但係仲有一個係火腿芝士，都好好食。我哋欣賞下米蘭大教堂，好多地方都整緊，去親啲教堂全部都係整緊。跟住隔離有一個好出名嘅拱形街，好多有錢店、貴家店。依家話佢哋係踩喺個牛屌嗰度，跟住轉3個圈去帶嚟好運。個牛屌依家已經俾人踩凹咗啦，變咗公公啦隻牛。好似係話米蘭第一間星巴克，近呢幾年先有喎，應該。搞咩嚟先？好似18年先有嘅呢間星巴克。哇！有一部咁嘅歐星嘅機，他在炒咖啡豆。好酷嘅，睇下先。我哋依家即將進入呢個達文西，亦即係達芬奇，亦即係達瑞文嘅最後晚餐物嘅。達瑞文喺呢度嘅咩？彼得吧？點解啊？彼得3次出賣耶穌，最後一次就係呢次咯，跟住就。其實彼得就係猶大。
我哋睇下佢有呢個啦 ，John 啦 ，Andrew 啦，彼得啊，呢個彼得，所以係呢個嗰個魔女人個空個托馬斯、詹姆斯、菲力、馬份、Simon。介紹完然後野上那個餐腿上面是沒有食物的。點解咧？不知道。係喎。但他那知道是咁佢唔叫最後嘅晚餐喎，應該佢已經冇食。大家最後嘅晚餐。唔係耶穌嘅最後晚餐。